大家好，冬天就嚟啦，咁熱水爐嘅咧就個使用頻率會高好多，咁所以喺真係入冬嘅之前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簡單嘅保養先。咁就最主要熱水爐會有2 part 可以做到保養嘅，咁但係今日我就做個簡單嘅程序，就淨係去洗一個缸。第一步我哋會嚟到電表箱咧，揾翻個熱水爐個電掣，熄咗佢先。第二步我哋就去翻熱水爐嗰度咧，閂咗個入水掣。擰直咗就係閂咗啦。跟住之後，我會俾大家睇下5年冇洗過缸咧，啲水究竟有幾污糟嘅。咁你攞個 container 攞個兜啦，喺呢一度咧攞個螺絲批，有一個水掣嘅嘢咧，你當普通擰水，擰開佢。呢啲就係平時你熱水爐出嚟嘅水嘅質量啦。咁就算裝咗濾水器咧，都只係過濾之前唔再整污糟佢啫。但係佢之前積咗嘅污糟咧，一直都喺個缸底嘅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將所有乾嘅水咧，全部放晒佢，將啲污糟嘢盡量沖咗佢嘅。咁我哋就會準備翻一條嘅你用 garden hose 即係普通嘅水喉，或者攞個洗衣機個水喉咧，都可以裝喺呢一度。之後將個出水位咧，將個出水位放翻落水喉嗰度啦，等佢去到水。頭先我哋見到缸底嘅水有幾污糟啦，而家我哋就望下缸中間或者差唔多一半嘅時候，啲水係咪再咁污糟啦？應該就好好多嘅。正常好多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最主要都係洗缸底啲污糟嘢嘅啫。好啦，而家放乾晒啲水之後咧，我哋會再去開翻個水喉，等佢再沖個缸底啲污糟嘢咧。咁而家沖出嚟啲水，大家都見到都仲係好黃嘅，就係沖缸底嘅污糟嘢出嚟嘅啦。而家可以見到而家缸底都仲有好多污糟嘢，咁就一路放水咧，就希望盡量沖啲污糟嘢出嚟。咁大約沖個5至10分鐘到。如果個缸係耐冇洗嘅話咧，你可以重複幾次，即係上面閂水，等佢流晒，之後再開水，再沖個缸底啲污糟嘢，再等佢流晒。